今日講下我哋改善駝背呢個姿勢嘅時候，方法唔啱，點解會越做越錯？首先，我扮駝背。好，坊間咧有3個主要嘅說法去改善呢一件事嘅。第一就係話挺直啲個人啦，挺直啲個人，佢哋可能會話條腰挺直啲，條腰挺直啲，又或者打開個心口，打開個膊頭，又或者如果你係去 training 嘅話咧，去健身教練會同你講話，將你嘅 scapula 夾向中間，收埋佢，夾穩啲咁。其實呢3樣嘢咧個概念都係一樣嘅。我駝背脊呢啲肌肉拉長晒 muscle 好長，咁我挺向前，咪收短佢咯。嗱，係咪前面好 OK 啊？冇問題 good。但係我後面會造成咩事咧？我有好大嘅壓力去夾實佢。咁身體咧唔係一個部分單獨去運作嘅。當你好大力將個心口頂向前，或者挺直條腰嘅時候咧，你呢一個位置會有好大嘅壓力。再加上你嘅背脊啦、膊頭啦嘅肌肉都係抽緊，其實唔會有空間俾佢去放鬆。膊頭緊，拉上去頸緊。甚至乎最嚴重會有頭痛扯住都唔出奇嘅。點樣去改善？其實你只要知道真正點樣去打開個膊頭，就已經可以噶啦。首先我哋學一學 scapula 係乜嘢先。scapula 肩胛骨。當我哋將個手背搭落去背脊嘅時候，呢一個虛位走出嚟，呢一塊就係 scapula 啦。肩胛骨，咁佢係一塊咧三角形嘅骨嚟嘅，咁會喺我哋背脊嗰度行啦。我用呢個嚟做比喻啦，佢會褪上褪下褪左褪右。簡單講，概念上 scapula 喺個背脊行咧，佢唔係一個平面，佢唔係一個完全嘅平面嚟嘅，佢唔係就咁喺呢度上下左右咁嘅。咁而往往我哋忽略咗一樣嘢咧，就係scapula 喺我哋嘅 rib cage 上面 ，rib cage 係有弧度嘅。咁我哋做嗰個 action 咧係叫 gliding action，G-L-I-D-E， 佢係滑動去線嘅，佢有個弧度嘅。咁所以咧望一望咯喎，如果你死夾，好快咁夾，夾，咁就會前面好好睇，後面收到好窄，同埋會見到啲咩咧，逼咗好多肉去後面啊。咁點解都解釋到點解有啲女士啊，佢前面練到好靚，啲手臂好似好實，但係背脊都有一陣肥肉，練唔到背脊都係冇力咧，就係咁解。因為呢一個係最表層嘅夾硬夾向後。依家搞一個動作，好好咁樣 connect 翻你嘅 scapular movement， 好簡單啫。Keyword glide or gliding，G-L-I-D-E 或者 G-L-I-D-I-N-G，gliding 係線嘅，溫柔嘅。首先，我哋將一對膊頭向上升，唔係夾，呢個係錯啦。向上升，然後 gliding action 啦，呢兩塊 scapula 慢慢線向中線，滑動向中線，然之後慢慢線落去。吸氣升高，呼氣慢慢線向中間，然之後先滑落。我做錯嘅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升高夾向後落低，升高夾向後落低。咁如果你用外邊嘅力去做咧，你冇 awareness 去做咧，就係個身體會喐嚟喐去嘅。你條 spine 其實 all the way 咧，你嘅 torso 係要穩定啦。升高吸氣，慢慢線，有個弧度線向中間點，再慢慢線落去。呢一個係最簡單嘅方法，增加你 scapula 嘅 mobility， 入邊嘅 kick 位唔會掹得咁實。同時間8月25號我有個 workshop 係專針對膊頭、頸緊膊痛嘅，名額已經好 full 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遲咗唔記得報名嘅話，我可以加多有2個嘅，盡快啦！其他同學8月25號見，拜拜。